釀冬菇。冬菇咧可以話係常用嘅海味之一，朱姐姐咧處理冬菇都有一套㗎喎。睇下呢一碟釀冬菇幾咁令人食指大動啊！先將處理好嘅冬菇咧索乾水分，將蓮藕、芫茜碎、臘腸碎、瑤柱碎撈勻，再落鹽、胡椒粉同埋燉麵攪勻備用。冬菇嘅底部咧拍少少生粉，釀入醃料，然後咧就可以放入平底鑊，用少少油咧去煎到金黃色就得㗎啦。咁啊，加上個冬菇已經處理過啦，就係浸晒水之後，浸咗軟身，將個定切走咗之後咧，就落片糖1/4塊，然後落薑、葱，過面水咧擺喺 microwave 度叮佢10至20分鐘。咁等佢咧就軟晒身之後咧，再用少少油起鑊咧嚟再燴翻佢啊！等到扯乾水之前咧，落少少蠔油，咁呢一個冬菇咧就處理咗啦。攤凍咗，將佢擺落去雪櫃冰格裡面咧，要食嗰陣時先攞出嚟。嗱，咁呢個冬菇咧咁簡單就做好咗啦。咁當然啦，呢個冬菇嘅大細咧係任隨你自己中意，大隻啲又得，細隻啲又得。你甚至乎話細細隻咧，口感一啖就食一個亦都得。咁變咗咧凍食又得，熱食又得。咁佢哋開 party 嗰陣時咧已經擺定晒喺度咧，咁就任人攞，每人攞1個2個咁樣都好方便咯，係咪？